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賽馬指南針啊！又係呢個咧，講下啲指數啊，同埋一啲落飛備忘馬嘅時間啦。講之前咧，就循例就認下叻先啦。呢個都係習俗嚟噶啦。上條片咧就講咗3場喎，合共中咗7隻馬啦。交咗2冠2亞2個季就1個殿軍。合共咧都叫做咧講咗有7隻馬喺度噶。其中咧第4場就叫做中得比較應棍少少嘅。當中咧就講咗4隻馬咧，其中3隻咧都入咗前3甲噶。單 T 派1025蚊啦，條3重彩派5865蚊，條 Q 派679個半噶。另外隻獨贏都派118蚊噶。即係嗰場新意馬天使名區帶嚟好運嗰場嘅。如果咧你話咧有入嗰個禁言群組啊，即係咧下邊咧呢個 QR code 啊，掃個 code 入去咧，會有一個上仗備忘馬同埋一個同主馬嘅分析啦。睇到咧原來上仗備忘咧馬會係提供咧就係呢一場跑第4嗰隻易勁力啊，加埋呢隻嘅話咧條4連環咧有成4400蚊，所以話咧即係嗰個參考價值咧都叫有喺度啦，係咪啊？另外咧就係我上次講咧另外嗰2場咧其中頭場中正 Q 啦，雖然熱熱地但係起碼咧隻膽咧係俾隻獨贏嗰隻你啊，都叫做中到條 Q 先啦。後邊第9場咧揀隻膽元朗精英咧就不幸地咧跑第3噶。另外啲配腳咧都好不幸地咧跑第4噶。所以咧嗰場就真係有啲失色啦。但係咧相信整體個表現咧大家都應該可以滿意啩，係咪啊？今次咧就揀一場講啫。主要咧懶就其次啦。我唔係好揀到場次講，咁算啦。就講你一場算啦。講之前俾個 like 啦，未訂閱訂閱訂閱咗開鐘仔，開完鐘仔開埋個全部影片嘅通知啊！因為咧你唔開個通知有機會錯過我影片，就好似上次條片咁咧。我睇翻原來咧就得大概2000個觀看嘅啫。相信咧都係比平時低好多噶。所以咧今次咧我都覺得咁少人睇都費事講太多嘢啦。講一場算數啦。啱就啱，唔啱就冇計，係咪？都冇計啊！第3場咧就揀咗咧呢個咧11號俾大家先啦，嘅星火燎原啦。首先睇翻指數方面啊，八八子再66%，梗係似樣啦。跑過第2名嘅啫，今次係咪想保重啊？上次抽一檔，而家都係一檔嚟㗎。雖然你話喂貴佬好似交代咗喎，咁但係咧原來咧喺谷草度咧又揾到第2條出路啊！上場個走勢都叫幾好㗎。我睇翻咧原來咧上場叫好至快地啊。好至快地向來做快時間㗎嘛。但係咧佢咧就做咗個時間就1:10.15，即係咩意思？即係咧就慢步速話事。所以咧你見到個頭馬同埋頭嗰幾隻咧，其實都係放翻嚟㗎。0044得一隻馬咧就係後追上嚟上名㗎。就係咧呢隻星火燎原啦。睇翻佢末段咧係全場第3塊㗎。然而咧就係得佢一隻後追馬咧係追到上嚟第2名，所以上場嗰個水準非常非常之出色啊。所以咧而家再出就要再拎翻佢㗎啦。上次交代唔到，今次咧希望可以交代到啦。睇翻佢重咗17磅啊，即係隻馬重啊，唔係講佢負磅負重17磅啊。希望咧重啲磅係重嗰啲肌肉度啦。隻馬今次咧就應該都幾好跑㗎。過往其實佢可以再跟前啲㗎。上場都略嫌佢會唔會跟後咗少少咧？其實隻馬可以跟翻前啲嘅，因為之前試過咧有次谷草上名喺季初11月6嘅時候咧，嗰場跑第2名㗎。然而輸個短馬頭位嘅啫，而嗰個走位叫做652啊。所以咧就其實應該可以咧再跟翻前少少就可以更加理想㗎呢隻馬。睇呢隻馬做膽得唔得啦？我睇翻董明朗、徐雨石、星火燎原都叫唔起飛㗎啦。我覺得應該有啲賠率啩。而家朝早嘅6月3啦，朝早係9點鐘左右，所以我就唔肯定啊，飛係未開嘅。不過我相信咧點都唔會係大熱啦，係咪啊？呢隻咧俾膽大家睇下又得唔得啦？腳方面咧順次序比啦，先俾嘅10號飛黃大家先啦。睇翻呢隻馬咧，其實今季咧仲未交代㗎。近幾次咧其實見到咧有87子啊、86子做咗2次㗎，都係跑同程嘅。上場雖然咧就跑第7係有啲差，但係咧個走位有啲順適㗎。全場留後咁樣啊。呢隻馬咧就唔可以留得太後㗎。上場個走位叫12-12-7，做咗全場第3塊嘅末段時間，追好多。今次咧換一換人先啦，換個艾少麗啦。睇翻上次咧一換艾少麗嗰鋪就上名跑第2啊。講緊同程啊，同程1200米啊，一換艾少麗就跑第2啊。艾少麗雖然有一次跑到差嘅，但係嗰次咧就係跑呢個沙田嘅，因為隻馬咧
隻馬咧好似咧谷草千二先識跑啊，咁所以咧嗱今次咧仲要俾個三檔你嗱，相信咧佢嗰個走位就唔會差嗱。前一場上名係一檔㗎，走位叫332嗱，今次三檔嘅話咧嗱，相信隻馬係可以跟翻前少少，就唔好似上次咁樣咧就留到佢包尾咁樣衝上嚟就後追不及咁，所以咧今次咧我認為佢換埋人咧應該都係好心急啦，係想做個交代㗎。睇翻同主馬都有出，頭先立眼望到隻生命之星啦，呢係馬咧就個馬主姓黃嘅，咁啊黃氏馬啦，平時我叫開佢做，咁啊呢隻馬飛黃咧未交代嘅大馬主，咁睇下交唔交代到啦。咁啊，跟手咧第二隻咧，我就俾隻1號嘅運來五寶，其實上次俾過㗎啦，5月14條片當時俾佢咧，咁佢就跑咗個第3名㗎。咁啊，上次俾佢原因好簡單，前面做咗個87至40%啦，今次繼續再俾佢啦，因為仲未贏得出啊嘛。咁但係今次咧嗱，檔位有啲難搞，係在於佢12檔㗎。咁但係我見咧，尤達榮啲功夫好似今次佢落咗絕招，因為尤達榮通常咧。佢啲操練咧，咁向來咧就係睇住佢落草啊。今次有2課落草，咁所以我覺得就似乎都幾想出擊嘅呢隻馬。隻馬啦，咁啊睇翻佢今季咧，其實係有3次係交全場第1快末段啦，2次交全場第2快末段，另外咧仲有一次咧全場第3快末段㗎。咁啊，所以咧隻馬咧個末段咁強咧，就算俾個外檔你啊，咁啊如果佢咧係可以有個有利嘅位置做個衝刺咧，咁啊隨時咧喺出面咧就一追就過晒都唔出奇啊。同埋睇翻佢4月7咧做咗個試閘㗎，咁啊4月7試完閘之後咧已經2度上名，隻馬仲未贏啊。咁所以咧個集試嚟做咩？個集試嚟梗係想再多 win 啦。咁但係咧呢一 win 咧就睇下咧今場就有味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個檔位嘅關係啦，咁所以咧做腳就不做膽。咁啊，如果隻馬唔係呢個檔位咧，我可能講佢先添嘅。即係如果佢5檔內啊，咁我可能俾呢隻膽。咁但係12檔真係算啦，做腳啦，做腳啦。因為始終有時馬嘅嘢都要講際遇嘅，係咪？咁啊，另外再俾一隻腳大家就揀一隻2號馬嘅皇帝英明啊！呢隻馬睇翻佢咧，就啱啱落班啦，呢場跑呢個落班跑翻個1200米啦。咁啊，1200米向來咧就係佢最佳途程嚟㗎。咁啊，過往交3個 win 啦，咁啊8次上名㗎。咁啊，另外咧睇翻就係咧，其實佢咧已經咧喺呢個3班嘅時候咧，都1到3次高指數87、88、87字啊。咁啊，直到上場咧，即係可能都諗住落班啊嘛，咁嗰場冇指數㗎。咁啊，33倍嗰時都有87字。咁啊，今次咧隻馬落班咧預計嗰個賠率就應該唔會好好分嘅，因為上次咧佢啱啱落班咧嗰鋪都係得4.8倍嘅啫。咁啊，所以熱就應該熱㗎啦。咁但係相信唔會太難，因為我睇翻同場啲對手咧10倍左緊可能都有嘅呢隻馬。咁啊，另外今次抽到個2檔啦，咁啊2檔就比較好跑啦。咁啊過往試過咧，今季試過10月9嘅時候啊，上年啦，咁啊都係今季咁啊季初啦，咁啊試過咧揸住個4檔就叫342，所以隻馬咧係絕對可以跟翻前去跑㗎。咁啊而家落班就爭一爭少少，就係我覺得係如果啊呢隻馬用布文咧，依鋪就遲啦。咁但係佢就用奧爾文，咁啊雖然都有個文字，咁但係就都係爭啲嘅，咁所以咧就第4隻先咧就拎嚟講佢。但係我相信隻馬咧似樣，因為上次佢落班第1鋪就跑第2俾你睇，咁啊今次咧就應該咁講，佢今季咧其實2次上名都係4班㗎，咁啊做咗1 win 咧就1個第2啦。咁然而佢落班嗰次咧就係今季嘅啱啱講咗季初個鋪啦，咁啊一落班第1鋪即刻上名咯。咁啊今次其實我覺得都有啲 feel 似嘅，今次都係落班第1鋪，咁啊做埋個落草，用奧爾文，咁啊睇下奧爾文又即係嗰個發揮又如何啦。咁啊相信隻馬咧質素嚟講，今場咧就應該就佔優㗎。咁啊睇下今場交啲咩表現俾大家睇啦。咁所以今場提供咁啊膽啊行頭啊。最喜愛啊，11號嘅呢個星火燎原啦，咁啊順次再俾埋大家就係10號嘅飛黃啦，1號嘅運來五寶做隻2號嘅皇帝英明啊，咁啊講一場嘅啫今日，咁啊唔講太多場啦，咁啊片亦都可以係短少少，係咪先？大家又唔會話見條片太長又驚咗佢唔敢睇啊，咁啊其他就自己上翻 Winback 個網站，自己去揾下寶藏。其實啱都揾到幾隻咧，覺得都有啲似啦。講一隻啦，講多一隻啦，我覺得呢隻有啲似9場1號晨曦麗人。前一次就同程800子跑第2嘅，落飛25%，跟住上場跑1000算啦，唔好諗咁多啦。隻馬係1200㗎，1200 4 win 㗎。咁啊上場嗰場唔好理佢，嗰場都跑第4㗎。咁啊然而試翻集再出，
幾似樣，成個部署好似樣。潘明輝是就潘明輝出嘅，個閘又靚。咁啊，本身諗住呢場講埋佢揸膽揸呢隻，但係我一望啲腳咧，哇，好多隻，所以算啦，唔講呢場啦。咁但係叫做唔想分享都分享埋啦。咁睇下呢隻馬又得唔得啦？我相信用潘明輝唔會有大熱門啩，係嘛？上場都6倍啦，即係會去咁樣去考慮啊。咁啊，自己睇啦。咁啊，其他方面，咁啊，右下角 Winbet.cc 個網站非常之強大嘅功能嘅網站啊，呢個排位表度咧都係睇到咧上漲嘅指數、上漲嘅跌幅啊。咁另外仲有啲試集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臨場亦都咧係有啲咧叫做指數俾大家睇啦，一個股惑飛頁面嗰度啊。咁另外就海外馬特別準㗎，大家可以睇翻啦。咁上次海外馬咧，咁啊禮拜日啊，咁啊好多朋友都中唔少啊，因為就啲高指數都好多開得出啦。咁所以咧個網站有佢嘅用處嘅。當然你話喂，我真係1蚊都唔想俾，咁唔緊要，睇我條片啊。咁我雖然唔會講晒，但我都盡量咧就會講一兩場咧，即係我覺得都似樣啊、精華啊嘛，俾大家聽嘅。咁啊，另外就係禁言群組啦，咁啊掃個 QR code 入去啦，咁啊會有個上漲備忘嘅一個 list 啦。咁啊，另外就會俾一個同轉化分析啦。咁啊唔使錢嘅，咁但係有時我賣下廣告咧，就大家焗住聽啦啊。咁但係同轉化分析同埋上漲走位備忘碼咧，咁啊係無私奉獻俾大家嘅。咁啊，跟住你話喂，點樣入個網站啊，或者可能係加入個 VIP 群組啊？咁啊，呢啲付費嘅資訊咧，咁可以 WhatsApp 查詢嘅97720307或者6351600啊。咁啊，有咩下次再傾。咁啊，記得睇完留個 comment 俾我，咁啊講句嘢講咩都得嘅。但係嗰啲咩講到1999啊，唔知噏乜啊，下次唔好講咁嗰啲就唔好留言啦啊，嗰啲我都唔想睇到。咁啊，thank you 先，下次再傾，拜拜。